屌嚇撚到我，仲以為有龍出添。有龍出都食唔到噶啦。係啊，誒 GM 喎，咩殺咗 GM 啊？佢喺邊撚度啊條友？誒係喎，入咗嚟喎。入嚟試石啊，應該係有冇卡撚住個石啊？邊有得卡師兄？邊度知？你知佢嘅啦。我可唔可以殺佢啊？殺唔到佢喎，屌！你出咗去殺人啊又？你出咗去殺人啊？實晒。我屌你啦，黐撚線！一時秒到逍遙，一時秒唔到。喂，好多人衝咗入去。哇！好多人啊，好多人啊喂！點解有時秒到逍遙，有時秒唔到啊？兩隻蔡雲分漢真係好撚快喎出技，係啊，巨集標，快到仆街。有巨集嘅掂唔掂啊？交俾你哋㗎啦，佢哋 miss 唔到喎，奇怪喎真係，巨集廢。有咧冇？一直打中我喎。冇啦，由我哋打入邊啲人啫，唔使用嘅。係啊。佢哋得楚江同麥廉啫嘛，兩條友。我係唔得嘅。我連黑到，佢幫主，佢幫主啊！我你好啊，睇師兄。誒，睇下佢變裝係喎，要喎。唔係你黑咗先喎，你可以係你黑咗先啦，不如。啱先你食緊飯？唔係啊，我都唔係同你同幫。攻城幫派先得啊！我哋係守城幫啊。佢哋先黑得啦。哦，指定腸粉。 Why not both？哇！終於有啲貢獻我 feel 到。想鬧你嘅瞬間。好多人衝緊入嚟啊！屌你老味，一個破天死幾隻，一個破天死幾隻，爽！冇腦玩喎。我開唔到範圍期。誒，蔡雲漢追住我。嚟緊啦，入嚟。哇！好撚多人，好撚多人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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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封下佢門先。超又未死啊，好似。白臉死咗。佢走咗出去封門啊！爽啊！要廢。我講黑緊。喂 ！OK OK，嚇啦！嚇死我！錯係啊，講啦頭先。而家死咗。默念入緊嚟。誒，麥你呢啲唔使理佢啦。傻仔咯。唔得，拎翻槍先。感覺槍會 miss 高啲啊！7萬幾。屌乜撚隻小點啊，拗痕嘅屌！終於有一次小點有人讚我唔死啦，好太開心啦！我可以同佢搶野王啦，仆街！咁慘嘅咩？我個個都秒我咩？係咯，小點點都秒我嘅喎，西門都秒我嘅喎。即係可能佢係咪唔知啊？但我應該冇你哋咁慘嘅喎。但係佢頭先佢打我真係唔死嘅。等我先 set 一 set 嘢先。定係就係嗰啲冇一擊傷害啊？其實佢嗰下唔知喎。知道。set 一 set 嘢先。佢哋有人封門咩？啊黑仔。佢頭先過咗嚟，即係對面隻默念同埋唔知有兩隻過咗嚟封咗一下咯。攻城唔係可以嘅咩？攻城照計就可以嘅，但係上次 GM 有講過話唔好封門咯。跟住就冇撚理佢，我照封咯。條路啫嘛，佢冇封門啊。
哦，真係可以直接嘅。封啦，屌！可以啊，唔使理佢。封啦，你一兩隻去封啫，你唔係成隊去封。係咯，你成隊去封佢就話唔俾啫，你唔使起身啦，一人 mark 一個，一邊見到邊個起身就 mark 鳩佢。哇，唔掂喎，真係好搞翻啲掂。命中食好啲喎，真係打人一直 miss 嘅喎，仆街啊！係隻燒完散人係瞄唔到嘅啫喎，其他都冇問題喎，其實。即係散人勁撚淡喎。坐光都瞄唔到啊！我嘅話，巴斯技瞄唔到好似係正常嘅，瞄唔到佢啦。係啊，其他人都冇問題，而家暫時打落。係嘅，係嘅，佢都係逍彈嘅遙有時秒到嘅喎，唔知點解。喂，一堆人衝緊入嚟，一堆人衝緊入嚟。爆傷咯，爆傷就瞄到噶啦。即係平時我哋係冇爆傷㗎。屌你老母！同埋佢而家轉咗弓咧，我嗰條近戰傷即刻廢撚咗咯，打佢。係啊，去老尾。屌，我啲重開唔翻出嚟嘅喂，開唔翻，開唔翻，入邊開唔到，用唔到，冇重效果啊呢度，空啫嘛。冇開唔到，我而家都開唔到，唔使諗。屌你貴咧！啊，多件紅好啲喎，好似哦，你贏 miss 就話垃圾啊得啦。佢乜撚嘢？ ，miss 就殺撚埋佢。哦，兩件紅。襲緊人，襲緊人，襲緊人，佢哋喺邊度？喺邊度？中路襲緊人，佢哋。 O K，打個七血佬啊！咦，西門打咗60幾萬嘅啫喎，喂，成堆入緊嚟啊！轉一轉全體先。緊嚟入緊嚟。我入晒。坐江有冇人打？快啲啊，黑緊啊！得一個人喺入邊。入唔到去打，屌俾人封路啊！就撚要。個幫主未死㗎，幫主未死㗎。哇！入邊好多人啊！入邊粒石好多人。哇！最緊要核心嗰啲死咗得㗎啦。死晒。屌，幫攞閃石都打唔中人嘅，咁乜撚嘢啊？唔係喎，唔係，幫到命中石㗎屌你老咯母啦！仲劍單我，傻撚咗啊你哋！喎！屌你個閪啊！一嘢射到啊水魚哥翻歸。咩係啊？咩邊度有出問題啊？打佢翻馬來西亞。槍技好慢喎，其實。入緊嚟，佢哋。好多人。啊有冇係？啊唔得，唔使，瞄咗，錯光瞄咗。個廢柴幫主未死，無敵嚟咗啊！無敵嚟咗。佢跳咗防啊喺入邊。黑緊啦，秒咗。OK。坐光係第一道門。OK。咦？好撚硬到佢突然間又，喂又打佢唔死喎，又嚟喎，又好似嗰陣時咁樣喎，圍佢唔撚死喎。又一村人圍佢圍唔死喎。可以跳技嘅咩而家？喺門口啊！佢哋襲緊人，你哋一直出去搞佢哋啊！唔好俾佢哋襲人。係 OK。九幽兜後入咗嚟啊！錯光未死，錯光拎緊石。OK。緊條路啊！佢哋
佢哋封緊條路啊！唔係啊，佢封我哋嘅路啊！我咪話啦，屌你練點唔好玩弓咪。又嚟啦，又封路。我又瞄唔到個坐光路喎。我做咗絕先。過唔到嚟。做。屌你老母係咁彈翻出來，啊！入晒嚟，坐光。佢哇！個逍遙1300幾萬啊，打我。逍遙封緊門啊！封緊我哋前面嗰度。殺咗先。坐江，OK。逍遙，逍遙。死咗。屌你老味秒鳩佢，你攞咩秒鳩佢啊？你攞咩秒鳩佢？屌你老味坐江企喺個門口度，點撚住佢破天先？行入嚟死一個，行入嚟死一個先。殺咗，錯咗。坐江全身綠裝㗎。一跳完即刻過去龍吟去搞掂。屌放咗命中石都打唔死人嘅，搞乜撚嘢？唔係打唔中人，唔係打唔死人啊！一直 miss 嘅，187㗎咯喎，我PVP 命中。唔好理佢。喂，坐江打唔死喎，點搞喂？啱啊！佢打唔死我，打得死人啊！傻佢用啊！翻刀啊！佢其實就係引你打佢咯，然之後無敵喺後面拉破天咯。啱啦，俾我點佢拉破天啦，鬥射咯，無名啊嗱，逍遙啦。啱啦，佢有幾隻打唔死我就好打。哇！佢喺度封門啊！有我睇到個麥連，封緊門。喂，死晒，快救！坐江黑緊。OK。我見你一支箭衝咗入去，冇人打到你。我有過去封下佢哋門先。佢封佢門啦！你哋有冇人可以封到佢哋門啊？冇俾佢哋出嚟。坐江入咗嚟。而家戇鳩喎，麥念成日兜後邊嗰條最左邊嗰條路過嚟封搞鳩我哋喎。封門啊嘛！係啊，好撚危險啊！真係。我去封門。一齊封啊！等埋我。好啊。有啲啊？喂後最撚遠嗰條路。啊，麥念嚟你好緊，中意行最遠嗰條路㗎，佢哋。麥念九幽兩個。係喎。喂，粒石冇人嘅。我哋教緊我頭先。冇路咯，冇路啊，冇人翻得上嚟。好江一路黑緊。嚟緊，佢哋兩隻嚟緊，九幽同埋個幫主兜左邊嚟緊。
九幽幫主已死啊！哦，OK，再去啊，再入咯。又嚟啊，傻仔，傻仔，仆鳩啊！哇！衝晒入嚟啊！喂，衝晒入嚟啊！嚟，俾人封咗條路，封咗我哋路喎。撈唔到，拉入唔到去。 OK，好噃，一定要，你要幫你殺咗啲人，如果唔係我哋入唔到嚟啊！佢封咗我哋中間嗰個位，開始要打翻收少少咯，我哋應該衝緊入嚟第一度，坐江燒撤離，坐江第一度城門，要求支援啊！跟住入緊嚟，入緊嚟，嚟啦！入去瞄逍咗，遙啊，走翻出去，佢走翻出去。拆咗，中間有無敵公路，叉燒包撩都唔到無敵喎！屌，我哋好硬㗎。無敵好撚硬喎。唔係頭先瞄到佢喎。 OK，頭先咁啱，我可能咁啱跳咗嘅，屌 miss 嚟。 OK，殺咗西門先。入咗嚟啊！逍遙啊，頭先俾我瞄咗。轉翻全力先。哇！點解一個火球車撚晒一條直線，好撚爽。瞄咗，定緊，我頂緊。你咗啦，係唔得，俾人瞄咗。啦，楚哥，係，冇人黑俾我瞄撚咗佢。逍遙散人仲喺我哋粒石隔離，睇你佢黑唔到食。屌你老母麥楚哥啊，念有楚哥啊！念封門啊！屌佢老母！冇人嘅，黑緊，嚟緊。仆街，入唔撚到門口。唔得，入唔到啊！佢哋嗰個無敵啊，要解決嗰個無敵先啊！我坐江得死咗，得 OK。係啊，嗱咁窄我俾你揾到。屌佢對面嗰個麥念成撚日封門撲街，係佢喺外邊條路，我揾鳩佢。係咯，係咁匿埋趁人哋復活就衝出嚟殺撲佢個街。入緊嚟啊！麥念佢粒石係啊，冇人嘅喂，外邊嗰條路追緊佢，俾紅。死咗啦！麥念，我打咗，我打死個邊個？光發低頭先啊！瞄咗個錯光。屌，原來唔記得轉閃石，撚怪一知啦。不過 Sam，我覺得你好似喺粒石入邊會好啲，佢哋一堆人衝入嚟咧，你點撚住最坦嗰個咧開弓就其實好撚正噶咯。打唔死嗰啲咯。係啊，咁咪得咯，麥念又死咗啦。得㗎啦。你幫我哋打少啲人數都好都。哇！打錯光300萬都打佢唔嚟，麥念嚟緊，食得屎啊！我好撚煩啊！破天撲街，無敵瞄咗我，一定要解決晒啲對面嘅打手先啊！唔係真係入唔到嚟佢哋。屌佢知道破天好撚煩啊！撲街，殺咗行過都死啊！撲街，你老味叉燒包都冇，都話佢全身5線咯。好撚卡，工程真係好撚卡。啊！我
同榮耀塔一樣啫嘛。喂，逍遙有冇人打啊？喂，逍遙啊！我關入啊，咗，坐江入咗嚟。逍遙殺咗，我都死咗，大撚鑊。坐江仲黑緊。佢死咗。喂，補血限。痛撚到癲啊！佢哋啲公招真係好撚煩。真係嗰啲破天好撚煩。啊！我喺側邊點無敵，佢又喺側邊點。OK，無敵死咗。物念喺門口，殺咗佢。其實佢咁樣個成本好撚耐喎，其實。係啊，好遠啊佢。有啲傻閪咁樣喎，佢好似。有上次啊！佢哋喺出面，等我哋圍撚住去打之後，就一個破天殺晒。佢哋喺中路集緊佢哋。喂，去中路啊，飛段，兜翻去中路啊呢度。去緊，佢死晒咯！佢兜翻上去。哇！好撚多人，哇！哇，勁撚多喎！中路好撚多人衝緊過嚟，大家仲有27分鐘啊，頂住！仆街坐江又嚟呢招，屌你老母！好撚煩啊！我黐坐剛殺咗，次嘅坐江都企喺中間，幫佢俾佢哋放技屌。佢哋黑石咧，其實都唔會話即刻會黑到啊！你哋中間啲打手經過啲人咧，照殺緊一兩隻先。OK，喺度扮緊晒上邊咁樣。坐江。咪坐江重黑緊，瞄咗。殺咗。好。總之我哋沿路入去，我哋要清咗其他人先，我哋要可以補到啊游大哥入到去，先至殺到隻坐江。哇！屌啊！無敵入咗去啊！殺咗無敵先。殺咗無敵。坐江拎緊石。可以。瞄咗。反而殺咗咩啊？逍遙同無敵，等下又可以入到去。係冇錯。係你哋要解決啲人拎石嗰啲咧，我同阿友搞，你搞嗰啲啊，你哋搞嗰啲打手。嗰兩隻揸弓好撚痛，又大力，又砸喎。屌嗰隻城門好撚阻頂啊！屌佢老母，好撚殺撚痛。咗隻。無敵喺入邊啊！無敵。呢條山人喺條路度封。無敵殺咗，係浸撚住佢。蔡雲傑仲喺入邊，我嘅蔡雲傑死咗。我封咗門啊，殺咗3個。OK，我繼續封。你好似佢咁樣殺一殺又行翻後啊，等佢見你唔到。哇！真係唔識閃嘅，搞乜撚嘢啊！次都俾人會啊！佢特登㗎。佢仲要特登喺度行嚟行去，根本就係特登引鳩我哋嘅，屌你老母！叫佢死出嚟啦，屌！殺咗無敵先啊！嚟，點啊？秒咗無敵啊！係殺咗啲嗰啲打手先。係啲打手一定要打咗先，拎色嗰啲你哋唔使點。貴嘢呢兩個。韓良都想封路。屌，次都俾人打中。25分鐘啊，頂住啊，大家。撚搞笑嘅。秒啊，無敵！粒石轉翻全力秒都無敵。坐江入緊，坐江入緊嚟。先全體噶嘛？係啊，全體啊。坐江入緊。坐江入咗去啊。OK。逍遙死埋。我全體可以擋到西門啊嘛，但係為咗個西門。係啊，所以我轉翻全力啊，殺無敵冇撚過。你直接問 GM 可唔可以引身體啊？屌你點到佢喎，戇鳩啊！咪咯，乜嘢啊？入邊阻住啊！佢老母，就要企喺我哋城門度喺度行嚟行去嗰條撚樣。
係咯，佢有得隱身咗唔隱身咧，我唔明佢喎。特登去引喂，拎箱攞廢柴幫主拎緊石。佢換咗裝，殺咗。屌老味黑石啊！GM 又企入嚟做乜撚嘢？殺咗嘅。食閃嘅我粒石。屌佢老味特登引鳩我哋點錯嘅喎！坐光黑緊。嚟緊，其他人打手。未停啊，仲未停啊！瞄咗，搞掂。街啊，又撳撚錯，出撚咗去出邊添。水哥，係啦，一早老味阻撚住晒。喂，柒嘅喎，屌你老味唔撚識啊！有得引身體，唔撚引身體。平時屌你引身撳啲嘢俾人係引喎，屌你老味，你兜面撳啊嘛，下次。錯光啊！可以優先瞄咗錯光先，佢喺出邊。冇事，報仇咗。哇！無啦啦又瞄唔到個錯光嘅喂。雕瑤入咗嚟，錯光冇事，錯光死咗。你哋睇住個廢柴幫主。屌，瞄唔到逍遙啊！冇啊，逍遙打唔到啦，好，其他可以殺。喂，粒石，無敵，逍遙。唔得，俾破天瞄咗。哎呀，我屌！逍遙未死㗎，逍遙未死㗎。逍遙仲喺入邊，逍遙3萬。坐光入緊嚟，成堆人入緊嚟。不過佢冇咗逍遙好啲嘅。我念殺咗。你哋啲炮灰企出少少啊！嗰個晒班企出去，唔好企喺粒石旁邊。翻出去。出去，我出去。炮灰唔好企喺石入邊，係企出去俾佢哋點名。呢條散人又喺1、2城門中間，死咗。唔得閒住啊，好集中緊啊！我頭先見到飛段就話 GM 你死撚開啦！要屌啊！呢個石頭，得你屌到佢嘅啫。係啊，得你屌佢係冇冇後果，係冇後果嘅咋。後果有㗎。唔係你本身係針對噶嘛，冇所謂啦。係咯，你本身俾佢針對咗，你無敵噶啦嘛，你已經係。係咯，仲要你零貨嘅，你唔使睇佢面色。哇！佢哋又喺出邊襲緊係嘛？衝出去衝散佢先，屌佢老母！衝出去炸佢一鑊先。我企喺入邊等陣。右路有菜咩中行？路有一堆，中路有一堆。屌有撳錯就係出一落陽，屌你！有 AOE 叫啲衝去炸佢一波先，等佢哋唔好襲咁多人。係。等睇下佢邊個行。我入緊嚟。殺咗，無敵衝緊入嚟。哇！又 miss， 哇！連續3次 miss， 我屌啊！用乜撚石啊？殺咗無敵，坐光黑緊。殺咗。逍遙入緊嚟。黑石嗰啲都死晒，佢先入嚟切咗。屌唔識閃嘅粒石，咁乜撚嘢？你每一堆。Wally 喺咪度？啊，哇冇獎嘅喎。又打佢冇痛嘅。我連唔喺度。衝晒入去。無敵。屌啊！佢個破天真係好撚屌喎！我點解冇嘅？屌黃亮都可能豐滿收皮啊！屌佢破天好撚難搞，無敵死咗，搞掂。
屌又係巨集狗，喂蔡雲韓喺入邊啊！喂，佢哋又集緊人，中路集咁將佢放招烏龍先。係啦，啱啦，你掃低佢幾個都好，等佢唔好哋集人俾佢集集唔到咁多。屌，企喺入邊偷偷嚟點隻最硬嘅。我講係5分鐘，哦點解？ 18分鐘啊！加油各位！坐江喺門口，有冇開錄影啊？又 OK。入咗嚟，入緊，屌，有人瞄咗我，嚟緊。坐江黑緊，坐江，換咗人黑。默念死咗，坐江黑緊。得一個喺入邊咋，入去，得啊！個無敵喺度打緊我哋啊！無敵喺門口，咁撚大鑊，入唔到去。得無敵死咗，坐江仲黑緊。瞄咗。OK，哎呀，不過水哥，殺咗。 OK，死咗。哇，真係爭少少啊！屌，啊，佢呢個唔會顯示幾多秒㗎。好似有嘅。即係正常係幾多秒啊？要30秒啊？20秒？ 30秒。哦，咁都半分鐘嘅都 OK。坐江又喺咁多人㗎，喂，你哋喺度做咩啊？佢翻去啦。坐江喺門口，默念跳喺邊？所以搞散佢哋啊！你啲炮灰啊，直出去咯。默念喺門口啊！默念喺門口，殺咗無敵。默念入緊嚟。我練跳咗技，散人喺門口。Serial 喺粒石入邊，又準備封啦。瞄咗。其實阿友係咪我哋兩個要出去幫下手殺人咧？冇，你企入邊，好你企入邊，好留政策得㗎啦，唔好改啊。保留政策啊！真係，我哋得㗎，你嗰兩隻坦得你兩個打得入得你兩喐啊！我哋要圍都未必死啊，係未必死啊！坐江 OK。頭先坐江係圍都唔死啊！我哋逍遙未死 ，OK， 逍遙死咗。邊仲有西門同個盡。我喺佢哋門口嗰度搞緊事，坐江。我喺佢哋門口搞緊事。OK，入。默念，有事。 OK，佢哋衝緊入嚟，應該就到。對，哇！個弓真係好壞，好傻閪喎，真係唔掂喎！我都要開把弓先啊！點？唔係啊，當你太多人玩同一個職業嘅時候，嗰個職業就變咗係弱勢㗎啦，就會。炒小包都秒啊！好撚痛喎，冇人打得死佢喎。進喺粒石度。默念。殺咗。坐江入緊嚟。又 miss，你老母閪！14分鐘啊，頂住啊，大家！好撚奇怪喎，咁命中咁撚高都一直打唔中人嘅，咁乜撚嘢啊？佢哋全部中間集緊啊！全部中間集緊。OK，咦，翻嚟啦，我哋。冇講嘢咋，我喺度，我冇講嘢。
佢攞隻燒喺度守住佢哋喺後邊襲緊喎。佢攞隻燒瑤頂住喎。封門殺5個。OK 啦，就係咁啦，你哋做得好好啊！佢哋集緊啊！要兜佢個屎忽，屌你老母啦！集就打你5隻啊，爛開啊！正啊！行過啊！最中意聽你講呢啲嘢嘅，真係喜訊嚟嘅，呢啲好撚正。係啊，好撚大壓力啊！而家。屌你老母！風失逍遙一個，公主屌你！殺唔到逍遙啊！真係。逍遙仲喺右路啊！逍遙仲喺右路一條友襲緊人。右路。楚江嚟緊。成堆嚟緊啊！十幾隻嚟緊，一次過嚟緊，右路。OK，數唔到幾多人。屌你啦！一係破天一夜剁2隻先啊，戇鳩！入緊嚟！成堆衝入嚟！楚江仲喺企咗喺出邊，而家入咗嚟。陳公子死咗。楚江唔得！入無敵喺入邊，楚江未死，楚江拎個石。超無敵唔使點名破天。好，楚江死咗，搞掂。OK。12分鐘。啊，好彩頭先我一個刀群死2個啊。OK，萬念死咗。門喺出邊。雞毛遲到喎，冇獎分喎，雞毛。好似幾好啊！黃林都遲到，紅顏帥都嚟埋喎，遲到喎，最後12分鐘呵，主角。屌你咩主角得？我企咗喺出邊城門等緊啊！射住佢先。叉燒包翻屋企啊！屌！你哋有冇人咩啊？而家門口襲緊，楚江門口襲緊，跟住揸弓嗰2個清緊人。OK。冇的。哇！屌你老味，佢企喺個城牆門底咧，屌你嗰個閘位真係。楚江。真係好撚戇鳩。兩隻幫拖。兩隻幫主都喺入邊啊！要殺晒2隻啊！殺楚江先。哇！我俾人封門啊！喂，出邊啲打手幫手打咗先。嚟緊。殺咗楚江，都死咗。撚死我都好過啊！因為俾人錯啦。殺咗。死咗。殺到個幫主，殺唔到楚江。紅眼。係，我都係，我頭先都係。九幽喺入邊，黃亮九幽入邊冇晒人，而家無敵喺門口，石門口。出龍冇，出去打龍。乜都唔好理。喂，叫人搵人叫對面出去打龍啊！其實佢哋有權㗎，食完先再入嚟都得㗎。喂，剩翻幾多分鐘啊？你阿俊話走咯，打龍。 10分鐘啊！10分鐘。喂，紅塵發揮嘅時候啦，係。邊度講啊？我睇唔到嘅。係開幫工。開咗。喺中路集緊佢哋。衝佢老母！屌佢老味！啱啊！衝出嚟打佢波先。佢屌你老味攞。係咁啦。好，右路你係。OK，西門已死啊！又話中路咧，行到去門口咯喎，邊個放流料？唔係中門啊，左。喺右好撚正啊！右下好撚正啊！一個刀範圍死4-5條友啊！阿蕭仲喺入邊啊！中路。中路。燒啊！近佢中路嚟緊幾個？係咪真係中路？乜撚嘢中路師兄嗰條最右唔撚係啊！中路啊！不過我係近佢粒石啫嘛，去到右下。哇！中間嗰條啊！嗱，出邊集緊人啊！出邊集緊人。清咗咩小料先？到尾
出邊集緊嗰啲幫手清，仲有最後9分鐘㗎咋，加油加油！死啊，未死。哎，入咗嚟。後優入咗嚟啊又。門口，一定要幫手清咗啲出邊啲打手先啊，各位。哦，對面都好多人玩槍，喺度揈下揈下咁樣。 miss 啊嘛，無敵，打死個無敵先，你哋唔係陣間佢又封你哋嘅路啊。發咗啦，我已經。 OK，無敵我擦唔到，靚啊！太厚啦。又有一波入緊嚟啊！ OK， 8分鐘啊，8分鐘，加油！係我依家咁拎唔到食喎，咁係一定要全攻嚟守嘅喎。係啊，全手嘅就唯一就係全手。唉，加油！8分鐘，好撚快又過嗰個啦，一支煙時間啊！吓，你知識8分鐘嘅咩？ 6分鐘，知咩煙啊，師兄？入嚟啊！ OK，認真。對啊，打咗2隻咋？冇啦，清咗啲散仔。我剛水魚入緊，水魚死咗，死咗。咪又搞啲咩啊？佢企度可能換嘢啊，有想係嘛？睇佢咩裝先。最後7分鐘真係認真，最後一波。全6個咯，佢已經。佢係咪啲靈魂石再換啊？屌佢老味，可能加閃啊！少咗幾十縮啊！係咯，佢好撚厚啊佢。 5件7線6，要留意佢喎。 5件7線6，件7線6，成堆喺出邊啊！幫主入緊嚟，瞄咗。殺咗公主。坐江企咗門口等，留意。連死咗，坐江未死，坐江哇 OK，nice 冇 good 啊！佢仲有7波衝埋嚟咋，大家頂住啊！仲有7分鐘，有7波。OK，加油！ 20萬元寶啊！大家加油啊！諗住啊，有豬肉分啊！陣間可以洗食噶啦。係啊，幫主喺門口，第一道城門。死咗。喂，佢兜我哋後邊喎，佢哋。兜後邊。係咪開始封門？後邊開頂住。始封我哋門啦，開始。點封門？小點嚟咗喎。唔撚。唔係啊，唔係後邊有幾個㗎，殺咗啦我。OK。小點都可以封門。識啲嘢喎，佩恩呢個位。不嬲都係呢個位喎。呢個位點完先入。屌你少料用旋風斬啊！冇敵啊！少料係啊，少料用旋風斬。等先啊！搞咩啊？邊撚個架去打啊？試下先。黐撚線過去。我去後邊條路睇一睇佢哋啊！有人再叫你哋。好。OK。啱啦，楚哥你啱，你企喺度俾我破你天。哇！屌你呢個位100分啊！喂，10幾個正門入緊嚟，10幾個。但係好似破天殺晒。門口坐高喺門口。有人破天殺晒佢哋喎，咩料啊？梗係啦，一定係呢條咁嘅楚哥死蠢嚟，企喺個閘位度等人哋 cam 鳩佢，點佢破天？5分鐘啊，各位，最後5波啊！我見到戇鳩成堆衝入嚟，跟住一個破天死撚晒。我哋有1、2個破天就好爽噶咯喎。係啊，好似連續3下 miss 喎。其實好似喂，你睇晒中間。喂，佢入晒嚟中間嗰場啊！無敵死咗。無敵死咗。OK， 正。好撚正。加油啊！4分鐘㗎咋，好撚快㗎。有一支煙時間。楚江嚟㗎。今次半支。半支香啊！係裝啊！春夢啊！我哋係瞄到呢2個咋。快屌！唔緊要，殺得一個得一個。你唔好死咗啦嘛！楚江企喺度。廢柴死咗啦！我哋幫對面。楚江，你去。燒完。喂，你見到無敵封門，封晒門。喂，封門好多個封門。留翻個廢柴俾我殺。後邊入緊嚟。
少點點封實門，啊喂，佢哋勁多人封門，勁多人封。屌呢啲散人封咗門啊！無敵殺咗，無敵殺咗，逍遙封門，散人，逍遙殺埋。死咗。逍遙封門，我搞掂。哎呀，我呢邊 OK，你睇住就食。屌佢老母，佢封門，佢封門封到咁撚出面嘅，屌佢咩屌！哇，坐光秒咗，好，3分鐘嘅，3分鐘，默念仲有3波，默念殺咗，無敵。尖叫聲喎，尖叫聲遲到啊！嚟，佢散人啊！喺中間係咁拉弓啊，殺唔到佢啊！係咁撳咗，可唔可以叫 TM 唔好撚再喺個咩日開始成秒咗，屌佢老母！係咁出翻落，秒晒，最後3分鐘，加油！我兜多一轉後路一個小料 ，OK。佢哋呢最後嚟多波啦！係啊，可能會兜後路，我封住後路先。係。 OK，嚟緊我啦，講啦，嚟啊！喂，無敵，無敵，仲未死噶，無敵仲未死。未死啊！助攻入緊嚟，佢左右封啊！佢哋左右封啊！佢左右封緊。坐江喺入邊，坐江入邊，有冇人幫手殺人？我打錯光。得。錯光死咗，OK。好波，屌你老味，兜個天啊！黃亮蔡雲航喺晒石入邊啊，石入邊有3個，2分鐘咋，應該最後一波1至2波啦。無敵死咗，無敵死咗。一直 miss 噶喎。坐江嚟啊！坐江跳咗幾啊？黑格搶緊，死咗！默念喺度未死，默念死埋。好波，應該仲有最後一波就係佢哋冇噶啦，last 一波噶啦，黑3秒。睇佢哋係咪有從後門入嚟？睇下睇。我兜後邊，起碼仲有2波啊！2波。我行後邊。好，蔡雲航喺入邊，石入邊有3個。打後門，我睇住。最後。係啊！嚟多波啊！佢嚟多咗波。石入邊嚟緊。OK。默念，默念死未？坐江喺門口。死未啊？殺咗，死咗。OK，咁得啦，我要封佢哋門口，封佢哋一波。係。 OK，有冇人知道坐江喺邊？坐江喺門口。第2道城門門口。係城門黑緊。守住呢一波得噶啦。喂，坐江冇人殺喎。喺門口頂住晒啲人啊！有冇人殺？好啊，殺唔到啊！殺唔到啊！快救！其他嗰啲殺晒。好幫贏。咁得啦。哇，好彩啊！頭先我衝咗入嚟啊，加埋傷害啊，唔係仆街啊！ OK， 好彩啊！好波，爭喂，打龍，唔係喎，仲有1分鐘喎，睇住喎。話結束啦，結束噶啦，冇啦。報咗勝利啦。打龍，喂，收翻埋啲嘢啊！打龍會開紅啊！係喎，收翻埋啲啊！裝啊，屌！收翻埋。